Hello，歡迎嚟到 Kel Sir 歌唱教室啦！今日又講呢個中年好聲音4嘅話題啦。咁今日呢，就係呢一個快慢二重奏嘅慢歌對決，係啦。咁就唱啲慢嘅舊歌啦，經典金曲啦，話係。咁但係其實集集都經典金曲噶咯，我又唔知嗰個主題嘅意思，即係唔係好吸引啊！即係實係有啲人唱慢歌，有啲人唱快歌咁樣，好。個主題我覺得唔夠吸引，咁一陣再講呢個。咁今日呢，仲有呢個咩呢？好多嘅，咁就譬如陳鬱培唱呢個一生何求呢，張佳添就抽咗阿張雨晨嘅版本出嚟講喎，咁啊會講下一陣佢哋唱成點啦。跟住呢個攞到92分，今集最高分嘅執迷不悔蔡密哲同埋吳亦偉唱成點呢？我認唔認 Kel Sir 認唔認同佢係攞最高分92分呢？亦都一陣會講下嘅。咁我講咗先，我係唔認同嘅。我覺得今集呢有更加好嘅選手嘅咁樣。咁我覺得呢今集呢好多人呢都唔係好發揮到，因為合唱嘅時候呢個 key 唔係好就到。咁一陣我會逐個講嘅。係啦，咁如果中意 Kel Sir 嘅評論呢，咁就希望大家可以撳個 like 俾呢條影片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如果有機會呢，亦都可以呢加入我哋嘅會員嘅，係啦。好，咁跟住我哋由第一個開始講啦，就係呢個雷小雷同埋呢個莫家淦唱假如同埋是否，唱到好似酒店經理咁啊，酒樓經理添好多次。係啦，嗰個好搞，有啲似湯令山嘅，我覺得係阿雷小雷嗰個碌。咁呢首假如是否就攞到全晚最低分82分。佢算唔算係全晚最差呢？我又唔覺嘅。係啦，我覺得有更差。我諗下先。係啦，我覺得有更差嘅。係啦。應該係話雷小雷唱得幾好啊！一開始佢斷嗰啲位呢，其實我覺得唔係太大問題嘅，但係阿添 Sir 嗰啲就覺得好大問題啦，即係覺得點解要咁樣斷咁樣樣？其實唔係因為佢斷所以唔好聽，係雷小雷嘅唱法唔夾咁斷。點解呢？雷小雷呢，佢係一個音色主導嘅一個歌手嚟嘅。咩意思呢？佢唔近講嘢嘅，佢唱歌係戳把聲出嚟唱嘅。其實佢好多歌手都係咁嘅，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咁當你戳把聲出嚟唱嘅時候呢，你又好似講嘢咁斷嘅時候呢，通常都唔好聽嘅。好，講雷小雷呢一首是否啦，佢唱咗國語先噶啦。咁佢是否這次我將真的離開你，是否這次我將不再哭，係嘛 OK 嘅，其實斷係冇問題。但係咧雷小雷把聲咧，佢係比較挫把聲出嚟唱嘅，即係佢係嗰種是否這次我真的離開你，即係嗰種感覺啦。咁如果有咁斷嘅時候咧，就會有種又兩頭唔到岸嘅感覺啊！即係又唔係好講嘢，又把聲靚，但係又唔係好有旋律感咁樣，咁就係個問題啦。咁所以添 Sir 一半啱，如果佢唱呢，應該好似莫家淦咁樣，有個旋律感好啲。咁但係去到廣東話嘅部分，莫家淦亦都可以，反而莫家淦我覺得幾近講嘢，佢嗰度反而可以好似雷小雷咁樣斷咧，反而冇乜嘢喎。係啦，咁所以可能佢哋兩個調轉，莫家淦唱先，跟住斷，跟住去到雷小雷就有個旋律咁入呢，咁樣嘅鋪排呢會好少少。咁跟住唱到後邊，你話成首歌係咪好好聽？唔係嘅，即係冇乜特別，即係冇嗰種好感動嘅感覺，係冇乜嘅。即係佢哋係好有表情咁樣，但係你話好 touching 到我又未去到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差？我又唔覺得會去到82分咁低分。即係如果你話85、86分左右呢，我會覺得比較合理少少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個分去到咁低啦，82分。雷小雷即係上次唱嗰個廣東話歌咁差都係81分啫。咁呢個會有冇？即係呢個表演高過嗰個表演1分咁樣，我會覺得又唔至於嘅，我會覺得值85分嘅，起碼都
係啦，咁所以莫家淦都唱得幾好呢首歌，我覺得係一如既往嘅佢咯，佢唔會太多驚喜噶啦，我覺得佢係個實力就係咁上下噶啦，咁但係呢首歌個難度唔高啦，咁同埋佢哋冇乜做太多嘅和音嘅編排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唱得差咧，就絕對唔係嘅，咁但係可以和音編排多。有啲咁樣會好啲咯，係啦，而家好似完全冇咁樣，跟住就係一人唱一段，跟住就合唱咁樣咯。咁可能唔擅長和音啦，唔想 take 個 risk 咁樣咯，我覺得咁都合理嘅。咁但係你話個分係咪真係差到咁呢？我就覺得未至於嘅，係啦，85分左右啦。好啦，跟住到佢嘅對手蔡密哲同吳亦偉唱呢個執迷不悔呢。咁又攞到92分，我又覺得係唔係好合理嘅。咁首先我呢度讚啊吳亦偉呢係唱得幾好嘅，特別係佢和音嘅時候呢，佢就嗰個咪嘅距離呢係好好嘅，係好準確，係啦，和音好準得嚟呢，仲要係嗰個聲量呢控制得好準確。我發覺呢 TVB 真係直出㗎，即係唔係好執翻。個 balance 先出咁樣噶，我見佢哋今集係啦，咁就但係佢嗰個聲量嗰個對比咧，一陣有啲歌手咧嗰啲和音咧會過大聲嘅，咁但係呢一度吳亦偉嗰啲和音咧係啱啱好嘅啦。蔡密哲都讚咗先，就係嗰啲和音都 OK 嘅，即係佢都係 OK 嘅，係 match 到嘅，佢哋個把聲係 blend 埋一齊嘅。咁但係咧就係蔡密哲咧，唔知點解呢首歌咧好笑住唱，跟住好開心咁樣咯，即係唔夠唔好似之前唱愛是永恆咁樣就 OK 啫，係咪？愛是永恆應該咁唱，但係執迷不悔係咪應該笑住唱呢？有個打個問號嘅，即係吳亦偉就好似嗰個感情係幾好啦，咁但係你話吳亦偉把聲係咪好吸引我，亦都係唔係好吸引我嘅。同埋咧蔡密哲咧唱執迷不悔嘅時候咧，我睇一睇啲歌詞啦，又要呢度等我一陣啊，因為咧佢嗰啲音咧係嗰啲廣東話音咧有以後啊，以後係啊，過去和以後咁樣，因為好多呢個音噶，悔疚啊變咗悔疚係啦，有似唔似粗口字咧？咁又唔似嘅，以後感覺否係咪好聽咧？否咁樣係啦，即係太多呢啲又破壞咗嗰個，即係我會專心唔到聽佢嗰個感情，因為喺呢個咬字嗰度咧已經扣咗分，我會覺得係啊，咁所以就呢個位嗱吳亦偉反而有啲驚喜，佢原來廣東話都 OK，我覺得佢廣東話唱啲和音嘅時候，我覺得唔差，咁就所以呢首歌你話值唔值92分咧？我係覺得唔係好值嘅，因為反而周國峰老師話佢呢首歌唱到個意境，我又唔係好覺，即係唔係好 feel 到，即係你話個穩定度係好高嘅，佢哋兩個毋庸置疑唱功係幾好嘅，係啦。咁但係吳亦偉把聲吸引唔到我啦，蔡密哲就啲咬字咁樣又係唔係好吸引到我啦。咁兩個唱實力實唔差嘅，咁個完成度都好高咁樣。咁如果扣分制係扣啲咬字咁樣，跟住就真係唔好扣到分。咁但係你話係咪全晚最好呢？咁就絕對唔係嘅。我會覺得如果喺呢個87至88分左右呢，會比較合理少少嘅，係啦。好，跟住呢，到科亞高巴同埋許雲妮唱呢個祝福，同埋嗰個點讀係驛動的心，即係祝福嘅國語版啦咁樣。咁我冇聽過祝福嘅國語版，咁但係我聽過葉倩文唱嘅祝福啦。哇，許雲妮嗰把聲我好中意。咁你話科亞高巴中唔中意都 OK， 佢唱哇又廣東話又國語，竟然一句歌詞都冇，一個字都冇唱錯過，好犀利噶啦，已經覺得。但係你話廣東歌國語歌佢唱唔唱到個感情出嚟呢？係難啲嘅，科亞高巴嗰度難啲。咁變咗呢兩把聲呢唔係好 match 嘅，係啦。咁但係許雲妮獨唱絕對，哇！如果佢獨唱祝福呢，我相信唔止89分。係啦，好好聽佢唱祝福，哇！嗰把聲嗰啲低音好正，係哇！媲美嗰陣葉倩文嗰陣嗰把好有霸氣出嚟，但係又好少女嘅聲，好有霸氣又好少女嘅聲，我都唔知講緊乜係嘛。
你自己 picture 下咯，好有霸氣，即係出嚟咧好有風範，但係咧又有少女嗰種甜喺入邊，哇，好正！真係許雲妮呢個歌手，我覺得佢只要揀啱歌咧係好好聽，佢唱呢首祝福好好聽，我覺得。但係就係科亞高巴個存在就係因為要呢個比賽，所以就夾硬擺埋咗一齊嘅感覺，跟住就許雲妮反而啲和音幾大聲，係啦，佢就和音嘅時候咧係好貼咪嘅時候，因為呢個 balance 咧，其實你和音咧你要因應住對手嗰個音量咧去再調整少少，咁啊科亞高巴幾拉咪嘅，拉得唱主音佢都拉得幾遠嘅，跟住許雲妮就好貼咪咁樣唱啲和音咧，變咗嗰個 balance 就爭少少嘅。咁但係如果許雲妮獨唱呢隻歌，我覺得係 MVP 嚟嘅，90幾分嘅可以攞。95分我絕對覺得有，咁但係而家合唱嘅版本89分，咁都交到功課嘅，我覺得係啦，我覺得值90分左右啦，係啦，都差唔多啦，係啦。咁跟住佢嘅對手游淑晴同埋卓悠燕，咁游淑晴咧喺頭幾句咧就唱歪晒歌詞嘅，即係咩風中心裏冷風吹失了夢，但係巴比又已失蹤咁樣，我唔記得咗佢點樣啦，係唱錯咗嘅兩次嘅，同一個位，因為 first two 又係佢唱噶嘛，兩次都係咁樣嘅，有少少失誤啦嗰度，突然間個腦閉塞，諗唔到歌詞係乜，跟住求其噏咗啲音出嚟咁樣啦。咁但係除咗嗰度之外咧，其實整體係真係冇乜問題嘅，成首歌都冇乜問題。咁但係卓悠燕都有個位可以講下嘅嗱，成首歌都安排好，中間嗰段 ad-lib 好好聽，讚晒先等我係啦。嗰段 ad-lib 咧係安排得好好嘅，成件事兩個都唱功好好，跟住一齊音樂感好好，跟住一齊做啲 ad-lib 咧係 make sense 嘅，嗰啲係好聽嘅位嚟嘅。咁但係咧卓悠燕咧有個問題咧就係太惡啊個樣，唔知點解愛你10000年啊嘛，但係佢好肉緊嘅時候咧個樣咧有啲惡，係啦，即係如果可以激動得嚟咧係我而家好似想懟冧你咁樣嗰種愛你咁樣，愛你愛到殺死你咧，如果有首歌叫愛你愛到殺死你咧，就真係啱佢唱啦。咁但係呢首係愛你10000年，可能都想表達嗰種哇愛你10000年，我下一世都要愛你，下一世都要愛你，好愛你咁樣，可能係咁樣啦。咁都解釋到嘅，咁但係個樣可以，如果個惡嗰個表情咧可以收斂翻少少，溫和翻少少咧，咁嗰件事會 match 啲嘅，係啦，即係純粹係個樣嘅，係啦，把聲係 OK 嘅，我覺得係啦，因為你個樣你會影響把聲噶嘛，你睇呢個 performance 其實如果個好惡咁樣個樣，咁會影響咗個少少個音色上，係啦，咁音色都會有啲惡咁樣，係啦。好，咁就攞到呢個91分，我覺得係應該贏祝福嘅，因為始終許雲妮同方亞高巴嗰個合拍度冇咁高，係啦，合唱嚟講冇計，係啦。咁但係如果獨立計話，許雲妮嗰個我 MVP 係啦，如果佢一個人唱祝福，咁但係合唱嚟講，游淑晴就一開始你睇下嗰度扣幾多分咯？如果做評判扣分制，哇嗰度咁樣甩法，其實可以扣好多分又得，或者係扣少少分又得，係啦。咁睇嗰個人對嗰個成首歌曲個完整度會幾即係計幾多個價值觀唔同嘅，每個人都係啦。好，跟住咧就到鄭仲豪同埋戴毅唱珍重同埋說聲珍重啦，國語版廣東話版啦。咁戴毅終於唱廣東話喎，同埋今集鄭仲豪唱得幾好嘅，我覺得係後邊又係甩咗句歌詞咁樣，係啦，合唱嘅時候唱錯咗一句，咁就同埋戴毅咧一開始咧都幾失誤下嘅，其實唔知大家聽唔聽到？點解好似咧我因為我 YouTube 睇嘅今集就好似冇乜人講戴毅一開始嗰啲失誤咁樣，都幾明顯㗎。佢唱鄭仲豪就彈吉他啦，幫佢跟住唱，佢想做一種 raw 嘅感覺。戴毅
係啦，想試新嘢，我 feel 到佢，但係咧佢唔慣唔習慣，跟住把聲仲係好有年代感咁樣唱啦。佢不嬲個唱法都係咁，佢想近講嘢啲咁樣去處理一啲尾音，跟住就好或者個 support 俾得冇咁明顯，因為以前我呢度可以解釋下，以前咧嘅人唱歌咧會 support 比較多嘅，即係是否這次我真的離開你，即係好咁樣講嘢，但係佢就好少會是否這次我真的離開你，即係好少會咁樣講嘢嘅力，或者好油咁樣。咁我覺得鄭仲豪咧彈住吉他咧好適合襯呢一個比較軟弱跟住細跟住好講嘢嘅聲，咁但係大藝做唔到呢個效果出嚟，係啦，咁佢嘗試嘅時候咧就變咗兩頭唔到岸啦，係啦，咁就好飄把聲，又好多音準嘅問題嘅喺一個 first 嗰度，係啦，頭嗰段跟住轉 key 後邊講唱廣東話嗰個 key， 因為就鄭仲豪咧就低翻少少，嗰個 key 咧反而就冇乜問題嘅。係啦，其實可以成首歌都係嗰個 key， 佢都唱到嘅，佢都大藝都有唱個低音落去，佢都唱到好低下嘅，咁變咗我覺得直接用嗰個 key 都 OK， 係就唔使一開始咁高，反而高嗰度佢就有啲炒車嘅。跟住咧呢首歌其實我想講就係呢隻歌咧係幾難應該話佢哋兩個人係幾難拍埋一齊嘅，都幾個 style 好唔同啊。鄭仲豪就 rock 友咁嘅聲啦。係啦，跟住大藝就係傳統有年代感唱國語歌嘅感覺咧，其實幾難 match 埋一齊嘅，所以成件事咧係好難 make sense 嘅。咁但係都已經盡量做得好嘅。咁我曾經寫過首歌咧，叫做吉他咧，係好啱佢哋唱嘅，反而因為咧就係講一個 band 友遇咗一個好高貴嘅彈古典音樂嘅一個女琴手啦，一個 band 友彈電吉他嘅 rock， 咁嗰首歌又係好多打交嘅，即係男嗰邊咧就好 band 友咁樣，女嗰邊咧就好高貴好典雅咁樣嘅感覺，其實好啱佢哋唱。但係除咗我呢隻歌之外咧，哇！你諗下有啲咩歌會適合佢哋兩個把聲 match 埋，就係好難噶嘛，因為太唔同啊，嗰個 style 太唔同啊，咁變咗佢哋唱同一首歌嘅時候咧，好難有嗰種好夾嘅感覺，係啦，咁變咗鄭仲豪唱得幾好，大藝喺後邊都穩定咗，都好聽，後半首歌都好聽，係啦，咁但係就好難攞到一個太高嘅分數，咁所以今集攞到86分呢，我覺得都係合理嘅，係啦，即係唔即係太攞唔到太高分，咁但係佢嘅對手，係啦，講句佢對手范子睿同埋尹景純唱呢個小事同埋小城大西有乜分別啊？我唔知喎，呢兩首歌係有乜分別？都係粵語嘅，係啊，係咪一個楊千嬅，一個係另一個人唱嘅？我唔知道啦，係咪啲歌詞唔同嗰啲 friend 係嘛？我唔知啊，我唔記得邊首係小城大事，邊首係大城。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好 OK， 係啦。咁佢一開始咩青春仿佛任何愛你開始，嗰個歌詞係另一首歌咁樣，所以我唔知啊。我唔係好知嗰個分別，係啦，係咪個歌詞唔同咧咁樣？咁范子睿咧一開始就係就咗范子睿嘅 key 啦，跟住半首之後咧就咗尹景順嘅 key 啦，跟住范子睿就低8度咁樣唱，哇！成個結構咧係覺得好似男女合唱咁樣，咁但係范子睿後邊咧又用翻個女嗰個 key， 即係我唔知尹景順算唔算女 key 啦，咁但係。係咯，范子睿後邊又用翻個 key， 咁我覺得好怪，係啦，成件事唔係咁好聽。同埋尹景順好頂唔順一樣嘢咧，就係佢唱小城大事嘅時候咧，佢整嗰個腔啊，即係嗰個問下來豁出去嗰個腔啦，話搞唔掂。有啲人做好聽，佢做咧，哇打爛陣喎，真係。所以即係一線之間，佢好冇聽咧，即係佢把聲雖然已經好女性化啦，但係好女性化咧，如果佢加嗰啲即係唔就嗰啲咧，哇搞唔掂，係啦，唔好搞嗰啲。佢如果要行嗰個路線咧，就唔好，即係你周深都唔會唔制噶嘛，係咪？唔好，真係唔好。
咁又有啲怪，係啦，唔係好頂得順嗰個。問下來豁出去嗰個腔，問下來豁出少少咯，啲啲咯，好唔好？太多啦，嗰個腔，哇！有啲人做就好聽嘅，有啲女仔做好聽。雲景順做唔好，千祈唔好。跟住范子睿就一開始嗰啲音準已經有啲 flat 啦，係啊，嗰個 first 唱得麻麻地。所以呢首歌咧，我覺得嗱，佢哋兩個范子睿、雲景順，哇，兩個都咁唱得嘅人，應該擺埋一齊實冇死啦。諗住點知出嚟個效果真係好麻麻，係啊，好唔掂，我覺得。係啊，嗰個 first 又麻麻地啦，跟住頭嗰段 chorus OK， 跟住到後邊尹景順唱個女 key 咁滯，又唔係太好聽，我覺得。同埋呢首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嘛，即係嗰啲嘢好簡單就好聽啊！而家搞到好複雜咁樣咧，佢哋又左穿右插咁樣插好多和音啊，跟住又低八度唱嗰度，哇，好低咁樣啊！范子睿嗰度又唔係咁好聽，跟住去到後邊高咗啦，范子睿又唔係好啱唱呢個 key 咁樣，又高咗啲咁樣，變咗就呢個 key 就唔到兩個人咯，只可以咁樣講。跟住尹景順唱嘅時候又麻麻地咁樣，係啦，呢個表現我覺得係幾差下，我覺得會差過假如添，即係假如我當85分啦。呢個我會覺得係82、83分，呢個係應該會輸俾鄭仲豪嗰個珍重同埋說聲珍重，我覺得鄭仲豪同大毅嗰首歌，但係就都贏咗喎。咁尹景順仲晉級喎，哇！拗晒頭，呢度今日個賽果係發生咩事咧咁樣？不過可能評判嘅 taste 同我好唔同啦咁樣。好啦，跟住咧就到許美琪同鄭家星唱《天若有情》同埋《追夢人》。咁呢首咧，我同評判都一致咧，覺得係好聽嘅，90分係絕對值嘅。係啦，好好聽喎。Nelson 呢首歌好啱佢唱啦，啊鄭家星《天若有情》把聲好有磁性咁樣啦，本身嗰個感覺都係好正嘅呢首歌。咁佢個改動冇乜太多，中間有下停。跟住入翻個鼓嘅時候，我覺得唔夠震撼咯。嗰個鼓可能睇電視或者個音響唔知啊，電視出嚟冇咁靚。嗰個效果可以再震撼啲。呢個係講緊個編曲啦，已經唔係講緊個唱。佢哋唱得好好啊，即係許美琪同鄭家星好 blend 啦，跟住佢哋好一致啦，睇得出係落咗苦功練咗好耐啦。好合拍度好高，跟住分別都做到啲語氣感出嚟，好有感情。成首歌你話扣分制扣唔到分，好唔好？亦都幾好，係啦，語氣感亦都幾好。把聲好聽，許美琪把聲好聽，鄭家星把聲。不過我覺得唱晒廣東話會好啲咯，係啦，唔使唱國語都得，係啦，國語部分冇廣東話咁好，係啦。咁就成首歌我覺得值9，如果執迷不悔嘅92分，我覺得呢個係92分多啲咯，係啦。咁就反而許美琪就晉級喎，鄭家星未晉級喎咁樣。咁我就揀一個咁樣，因為贏咗就揀一個啊嘛。係咯，評判覺得許美琪好啲喎咁樣。咁我就覺得鄭家星差唔多咯，都好。呢隻歌係好啱佢唱，係啦。鄭家星喺呢隻歌度冇任何弱點暴露咗出嚟，係啦，好啱佢唱。跟住咧就到呢個陳玉培同埋可嵐佢哋嘅對手唱呢個一生何求同埋念記這一些咁樣。嗱，呢隻歌咧我本身諗住係陳玉培就 carry 啊可嵐啦，係咪？結果就調翻轉，可嵐 carry， 可嵐係 OK 喎，呢隻歌唔係太差，個音色好靚，好啱佢唱喎。但係陳玉培咧唔知搞咩喎，呢隻歌好舊腔喎，唱得即係。咩啊？一生何求點唱？冷暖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即係有少少咁樣嘅舊腔咬字唔使嘅。冷暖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咁已經好聽唔使。多少個秋，尋遍了卻偏失去，即係有復古啫，或者懷舊啫，唔使把
把聲都懷舊嘅。張雨晨唱呢隻歌，中三嘅時候都好聽啊，都冇嗰個腔噶，佢都係好有自己嘅 style 咁樣唱，其實好近講嘢咁就得噶啦。咁陳玉培今集唔知搞咩，攞個腔好奇怪，好似特登模仿翻個年代感咁樣。冷暖那可休，一生何求？即係少少咁樣，佢又唔係好誇張，又未去到搞笑嘅，即係未到一生何求？常判決放棄與擁有，又未去到咁樣嘅。但係我形容就係有少少咁樣，即係一生何求？即係少少咁樣。其實一生何求？即係嗰啲咬字唔使何求，唔使咁樣嘅何求，少少細嘅咬字係啦。我 Kel Sir 教唱歌咧，通常都係叫咬字唔好太大，唔使羅文咁樣嘅係啦。而家唱特別係唱新嘅年代，唔使冷暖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咁係唔好聽嘅。通常冷暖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係嘛？咁樣咪已經夠咯，係咪？唔好再搞嗰啲咬字，係啦。陳玉培係啦，可能少唱廣東歌啦，咁係啦，要習慣下啦。好，跟住就到周志康同埋馬浩兒唱呢個他整晚再寫信同埋命硬。他整晚再寫信應該係林欣彤㗎嘛，好似係啦，冇記錯。同埋命硬啦，命硬就側田嗰首啦，大家會比較熟悉側田嗰首歌啦。咁樣馬浩兒一開始哇好 flat， 嗰啲我唔識他整晚再寫命硬係他反對就反對，反對亦都跟你愛下去，猶如在大戰炮火裏毫無懼色，即係呢啲噠他好遠嘅音咧，全部 flat 晒係啦。他反對就反對，嗰度 flat 晒係啦。除此之外，佢個副歌都麻麻地嘅，即係馬浩兒因為一開始係就咗類 key 啦，唱咗頭半首歌啦，跟住周志康唱嘅時候咧就係另一個 key 啦，男 key 啦，跟住阿馬浩兒和音，咁馬浩兒唱嘅時候就周志康幫佢和音咁樣，咁周志康咧成首歌咧幫佢和音嗰度同埋自己唱嗰度咧都係幾好嘅，係啦，不過不失係啦，未去到好有感覺，側田咁樣，因為對手即係側田唱得太好呢隻歌，好有爆炸性。咁啊，周志康唱咧就冷靜少少咁樣唱咯，即係冇嗰種 punch， 冇咁有力係啦。咁但係整體唔差嘅，幾好聽，佢音色都係好聽嘅。馬浩兒咧就後半幫佢和音咧幾好，但係又係大聲嗰啲，啲和音大聲嗰啲，冇拉咪啊，係啊，拉少少咪就住好似吳奕偉，你大家可以睇翻吳奕偉和音嘅時候，就嗰個距離啱啱好，嗰個同你把聲一齊係啦。一齊低你少少個和音，唔會話太高過你個主音嘅，永遠低你啲啲咁樣，就住個距離咁樣係非常好。咁但係馬浩兒都係一個距離嗰種和音啦，係啦。咁但係後邊係唱得好多嘅。頭半首馬浩兒唱嘅時候係扣太多分嗰度，我會覺得係，但係竟然都有89分，呢度又係拗頭，呢度咁高分嘅呢隻歌。周志康嗰度 OK 嘅，即係周志康 carry 啦。今集就我覺得值86分到啦，係啊，咁就唔值89咁高嘅，係啦。所以不過佢係應該贏佢嘅對手呢個姚兵同埋黎若雪唱呢個留給這世上我最愛的人，同埋我是不是你最痛愛的人。係啦，咁啊姚兵唱咧，同埋黎若雪嗰啲輕嘅位，其實我覺得 OK 喎。唔知點解之前就係黎若雪就成日，我覺得自己要爆先好聽，我就覺得佢輕。像我最愛的人嗰啲好高共鳴嗰啲真係好聽啊，唔使局限咗自己一定要爆啊 OK 喎咁樣。咁啊姚兵就又係兩頭唔到岸，好似大毅嗰個 case 一樣，慣咗拉長啲嘢，係喺呢首歌嗰度想試下斷啲講嘢啲嘅時候咧，兩頭唔到岸有少少
係啦，同埋個 key 好似唔係好啱佢哋，即係男唱又有啲低得滯，女唱又有啲高得滯，因為佢哋八度音咁樣唱啦，即係一個高八度，一個低八度啦。黎耀説就高得滯，姚兵又低得滯咁樣，係啦，個 key 唔係好夾，咁就所以就又係一個唔係好夾嘅表現，咁但係完成度都 OK 咁樣，但係姚兵其實係太即係姚兵同埋阿大毅都係呢個問題，即係佢嗰個唱法咧太過入咗血啊，係啊，即係改變唔到太多嘢，係啊，呢度教要改咧要好多時間啊，可能唔係咁一理通百理明咁樣，咁所以咧呢度攞到一個86分，咁就我覺得唔值嘅，都係84分左右啦，可能咁頭先嗰個命硬高少少咁樣咯，咁就都合理嘅，個賽果合理下面，咁就周志康晉級，咁呢個就比較合理啦。咁姚兵黎耀説呢兩個人個組合算係咁噶啦，攞到86分，因為佢哋兩個我覺得都係而家20強啦，下弦嚟噶啦，一定係啦，呢兩個算就，不過周志康就會睇高啲啦，馬浩儀又係爭少少啦呢一度。好啦，咁今集咧就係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中意我嘅評論咧，記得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有興趣可以加入會員嘅。我哋下集再見，拜拜。